嗱，1000蚊嘅翡翠手鐲，我賺你哋100蚊，你哋會唔覺得過分呢？大家呢就幫廣州嘅黃小姐去攞一條帶有茶根同埋黃皮嘅翡翠手鐲，編織係好完美嘅，但係佢要求就比較多啲，要做翻個闊度9厘半，即係要改細嘅，厚度呢就要做翻7厘，就比較挑剔啲。但係條手鐲呢品質係揀得好嘅，真係質到㗎啦呢，哇，完美，啱好過千，而家就能起貨。即係佢人手比較細，佢中意窄啲嘅，按照佢要求嚟做啊。對於我嚟講咧，緊要做肯定嘥料嘅，但係中意啲街坊中意冇辦法。哇，幾乾淨，底裝乾淨，披住少少嘅紗巾，加少少粉紫嘅底色，正啊！嗱，而家廣州過嚟嘅黃小姐呢條細條手鐲已經做好啦，個底裝係白白淨淨，好乾淨，小價位仲有標誌少少嘅紗巾，紗得好靈動，好有特色。我哋先檢查有冇問題先，係有少少嘅面，但係啲面都係化得好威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就攞出嚟睇下前光效果係點嘅。哇，但係有少少嘅邊緊好白淨，但有少少嘅紗巾，但啲紗巾點係金黃嗰種，紗得好靈動。實際上你冇睇佢條形細，但係手細嗰啲姊妹最啱嘅呢種。嗱，你哋大家有冇中意呢款羅花中嘅帶有少少紗巾嘅翡翠手鐲？中意話咧，評論區打4個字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好嘛？